顏志恒就揀咗魏嘉信同佢唱《千載不變》。常埋怨人情冷暖太深，面上換為着要適應別人，茫茫風雨天，路途未免孤獨，有誰最熟最真？誰無變，尤其過去幼嫩。轉變中，細下了幾個諾言，愁懷苦惱間，及時又見出現往年許多親切臉。原來世界怎麼變，友好的心不算，潮流混亂也不亂，大家始終勸勉。原來你我不相見，傳來問候更亂，心中似真似誠，綿綿千載此心不變。誰無變？尤其過去幼嫩，轉變中細下了幾個諾言，愁眉苦惱間，及時又見出現往年許多親切臉。原來世界怎麼變，友好的心不算。潮流混亂也不亂，大家始終勸勉。原來你我不相見，傳來問候更亂，心中似真似誠，綿綿千載此心不變。原來世界怎麼變，友好的心不算，潮流混亂也不亂，大家始終勸勉。原來你我不相見，傳來問候更亂，心中似真似誠，綿綿千載此心不變。彼此有真有情，綿綿千載此心不變。志恒、嘉信，中年好聲音帶俾你哋呢個友誼。有啲人成日睇電視話喂，其實係咪真㗎？係咪做戲㗎？冇可能假嘅，因為其實我玩咗好多比賽啦。咁呢個中年好聲音，可能大家年紀相若，我哋大家都係一個愛唱嘅人去參加呢個比賽，我哋都唔會勾心鬥角，我哋真係互相去切磋。特別係燕尾蝶，因為我哋由唔識到互相扶持，係經過好多嘢。我哋試過燕尾蝶，我哋練歌，阿吉吉可能確診咗出唔到嚟，練習唔到，我哋開個 Zoom 嚟練。我哋點都要搞好件事佢。我哋中間衝破咗好多嘢，我冇 earphone，佢想買俾我，我送嘅。所以佢咁所以而家喊得咁交關就咁解啦。啲 earphone 都真係唔平㗎。總之我唔想講太多，總之唔係假㗎啦。
知啦，多謝睇到你咁樣咋，係咁含含，我哋不如冷靜下睇下啲分數先啦。交俾評審先。一個字 touching， simply touching。臨尾志恒嘅眼淚，真係珍珠都冇咁真，係咪？啊，你又好愛你老婆啊，你哋又好愛對方 ，feel 到你哋嘅兄弟情。同埋你兩個中間其實一嚟唱得好舒服，大家用咗好舒服嘅聲去唱。多謝你哋。 Harry，我都感動嘅，但我唔俾好高分係原因係，因為呢隻歌咧唔係一隻好啱比賽，即係我俾高分，你要揾啲位俾我俾到你。呢隻歌嘅 melody 其實都幾平嘅，咁你哋係唱到哇，大家即係好兄弟，係 touching 嘅。但係若果你哋旋律上多少少嘢咧，我可以喺嗰啲位度可以再俾到分你。多謝伍 Sir，多謝伍 Sir，多謝。阿伍 Sir 對你好好啊，15分，伍 Sir 係高分嘅，係啊，高啊，真係啊，俾啲掌聲伍 Sir 啦。啊，多謝阿媽，多謝阿媽，恭喜伍 Sir。喂，你次次都恭喜我唔使嘅。你成日話你好愛你太太，我都要講一次，我好愛我太太，多你兩個好愛。好穿透啊！嗰件事。我真係我哋係好 feel 到，都頂唔順。我同阿婉婉真係一定會喊嘅，因為我哋呢一個嘅主題就係兩個人合唔合拍啊嘛，都已經合拍到咁樣咯。咁我俾咗我自己個分咯。如果單講表現嚟講嘅話，係應該係攞16分。點解？因為呢隻歌其實係幾平淡嘅。但係如果加太多嘢，又覺得唔得嘅。呢隻歌本身揀錯咗。係呢隻歌係唔適合比賽嘅，因為呢隻歌個 chorus repeat 好多次，重複好多次。如果最後嗰次咧冇唱歌詞，就係唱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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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釋懷啊！而且啦啦啦係朋友唱歌成日都會唱嘅。多謝老師，多謝各位評審，感謝你哋友誼 ，thank you。多謝。我都有少少驚連累到隊友，結果我覺得都 OK。